係咧，我哋希望大家合作啦，去幫香港生物嘅科技啦，同埋大灣區嘅生物科技啦推向世界。亦希望咧吸引到全世界生物科技咧經香港咧入去內地同埋東南亞市場。除咗佢哋本身已經註冊啦，然後有 QR code 啦，又或者我哋可以搜尋到佢哋嘅名或者電話咧，都可以幫助佢哋入到嚟都順暢嘅。此外我見到一啲貴賓啦，我哋可以即場再幫佢 walk in 翻，咁令到成個註冊嘅流程都好順暢咯。咁所以即使我哋見到今朝有1700至到1900個人嚟咧，我哋都即時喺1個半鐘裏面俾佢哋入晒場，所以我覺得呢一個流程係非常之順暢，都好快，係好順暢，係啊，即係唔使排隊咯，都幾方便。非常順暢啊！我覺得比上年仲好少少。香港人做嘅嘢，OK，一定支持香港人。香港人做嘅嘢一定係國際性嘅，我哋支持。Unix。